這柔情，令海和天，令海和天遇上。是記憶沒法可承載，是昨天沒法敢期待，模糊地描畫着將來，明白這幻覺便叫戀愛，就似生命裏的潮漲，讓那海岸緩緩擴張，才讓愛向現靜靜遇上，能用愛去印證世事無常，猶如流星更改方向，猶如汽車終於趕上，終於也趕上闊天長，我怎相信愛夜方長。眼前遇上的沒法想，但這柔情令海和天遇上。像眼睛下了一場雨，用右手沒法可留住，流盡淚來尋覓歡愉，難道美像某場流星雨？是那些愉快的時間，令你鎖在我未遇間。難及你全身一線的璀璨，猶如流星更改方向，猶如汽車終於趕上，終於也趕上闊天長，我怎相信愛夜方長。這柔情令海和天遇上，但這柔情令海和天遇上。來夜方長，其實我覺得好啱阿博你個音域嘅，係咪就佢而揀嘅歌嘅咧嚇？阿 Felix，我哋一齊傾咗，其實有好多歌我哋有擺落個 list 度嘅，最後我哋決定就係可能將 present 一個輕飄飄，大家有一場歌劇咁，因為我覺得我哋傾嘅時候，其實佢把聲好啱呢個歌劇嘅感覺嘅。我哋每一次練習咧，我 feel 到佢都唱得好好聽，所以我覺得好幸運，我哋兩個可以留低一個表演，係咪一齊？好唔好睇個表演？咁咪要睇下啦。好，93分，好啦，肥媽，
兩個獨自就好靚嘅把聲，因為兩個咁靚嘅聲咧，我哋希望佢哋能夠做到即係好似牛油果同橄欖油咁啊！你明唔明白啫？明啦，梗係。而家就中咗你啦，淨係牛油啫，係爭咁個橄欖油。多謝，森美。你第一句嘅時候，我眼淚爭啲流啦。我心裏邊諗，如果你俾多一句我，而我對眼淚係流到出嚟嘅話，我就一定俾你20分。但係嗰滴眼淚冇流到出嚟。今日可能係我對你 expectation 好高嘅關係，我渴望我要流淚啊，所以佢眼淚冇流出嚟，因此我俾唔到我今日最高分。未去到20分係可能有一種未飽嘅感覺，咁即係冇一啲真係好 solid 可以突然間哇係啦係呢隻啦。多謝咁多位評審，你嚟緊嗰幾個回合咧就努力啲咯，加油知唔知啊？努力。 Thank you。